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有連續幾條片咧，就教大家點樣解呢啲嘅三角方程嘅。咁例題第7係最淺嘅啦。咁你見到個題目入邊咧，只係得一個三角比，然之後剩翻嗰啲咧都係普通數目字嚟嘅。好，呢個做法非常之簡單。咁你左手邊咧就係3乘以 sin theta。咁我哋首先將同類型嘅擺埋一齊先，乘嘅搬去隔離轉做除。好啦，咁而家大家見到咧，我哋嘅未知數喺左手邊。佢前面咧就多咗一個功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想將呢個功能咧係整走佢。嗱，記住同學仔，你小學讀嘅嘢咧好有用嘅。咁事實上我哋中一咧解方程咧都有做過類似呢啲動作，不過當然啦，其實我哋唔會條條都做一次呢個動作俾大家睇。咁所以大家咧睇完呢次之後咧，記住個方法啦。咁我哋要取消個 sin 咧，咁我哋個功能咧就叫做係。即係佢嘅逆啦嚇 ，OK， 我哋叫英文叫 arcsine 啊。咁我哋唔可以淨係喺左手邊做係咪？咁於是咧，我哋嘅右手邊咧都同樣地會做呢個動作。咁咧其實我哋唔會寫出嚟嘅，得唔得？我哋只係俾你見有呢件咁嘅事啫。咁好啦，呢個 arcsine 呢個嘅功能咧，其實同 sin 咧係一個相反嘅功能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其實會互相抵消晒。咁抵消咗之後咧，咁剩翻起你嘅左手邊咧，就係個 theta。咁右手邊咩嚟㗎？嗱，如果我寫足啲咧，就會係寫成係 r sin，然之後咧就係2/3嘅。好啦，寫完咁樣之後，咁我哋點樣去計翻呢堆數字出嚟咧？好，你部計數機咧係有呢個功能嘅，唔使驚啊！咁呢度咧，你撳嘅時候咧，你首先撳多一粒掣，就撳咗個 Shift 個掣先，然之後先再撳翻 Sin 嗰個掣，跟住就同平時一樣啦，咁就撳翻呢個2/3俾佢，即係2，然之後撳 ABC，然之後再撳個3。好啦，咁你撳齊晒全套之後咧，佢就會彈咗個數字出嚟。咁嗰個數字咧出嚟個結果就係呢個未知數嘅答案。好嗱，成件事其實撳掣嘅啫嘛，我哋絕對唔會寫呢啲嘢啊。咁於是咧，撳完計數機之後咧，得到答案咧就係而家你見到呢一個數值。好啦，咁呢樣嘢咧，其實我哋中3係學過嘅。咁同我哋而家高中又有咩分別咧？有，同學仔記住啊！因為我哋初中學緊嘅嘢咧，就淨係集中喺第一象限，即係我哋隻角咧係只係會介乎0至90度之間嘅。咁而家你應該好清楚明白爭咗啲咩嘢啦。咁我又係攞翻阿 Sir Two Chip 出嚟。咁咧事實上咧，我哋嗰個三角形咧，你初中學咧就淨係畫咗喺呢一度，咪？咁佢其實係可以將佢透過少少鏡射之後咧，就去咗第2象限，或者去咗第3象限，甚至乎去咗第4象限都得嘅，得唔得？咁視乎你個題目有啲乜嘢需要啦。咁而家咧，因為我哋嘅原題目係計緊 sin 嘅，咁第一個象限計出嚟嘅，咁當然要啦。咁我哋跟住我哋仲要將嗰個三角形咧就搬去第2象限，即係搬去 sin 自己嘅地頭度。OK， 嗱，同學仔，我哋當然唔可能每次都畫嗰個三角形出嚟，然之後慢慢做俾大家睇，冇可能噶啦。咁大家真係要記一記嘅。咁我哋咧就會用180度咧就減翻頭先你撳機嘅答案。咁順手提埋，如果你係計緊 tangent 嘅，咁你就用180度加；如果你本身係計緊 cosine 嘅，咁你就用360度減。留意下同學仔，你部計數機咧暫時冇咁犀利啊！有時呢度咧可能因為佢有負值嘅出現，咁所以可能個答案出嚟咧就負數嚟嘅。咁你唔使理，總之你係計緊 sin 嘅話咧，你計到乜嘢數字又好，正數、負數、分數乜嘢都好，你照用翻呢條式，用180度減翻你撳機嘅答案，咁你就會得埋另一個答案啦。好，咁呢個剩翻係有少少撳計數機嘅，咁我哋就好快脆完成咗佢啦。順手提多句啊，頭先我哋提及到咧，如果呢個有計到負數嘅時候，咁我哋呢邊就照寫啦，即係計在咁做係咪？咁我哋前邊呢度係咪最後係咁寫答案咧？咁就唔係嘅。咁你記住啊，我哋最早期教大家咧係教過大家個旋轉角嗰件事嘅。
逆時針旋轉嘅係正數，咁而順時針旋轉嗰啲咧係負值嚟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真係計到-41.8度咧，咁就事實上咧佢就會係咁樣轉咗落嚟啦。咁呢個答案我哋係唔要㗎。咁我哋咧係需要咧係做翻少少嘅調節。OK，咁點做啊？咁我哋要翻逆時針嗰個。咁要做到呢個效果咧，咁你就要用360度加翻落去你個負數度。OK，